瑜伽同埋呢個 Ayurvedic medicine。咁咩佛陀咧？中文叫咩啊？阿育吠陀。OK。咁呢個係一個印度嘅醫學啦，係同中醫好似嘅，係中醫有金，呢個佢哋冇，話佢哋有空間，中醫就冇空間，有氣，但唔係空間，所以佢哋都有講五行。咁Ayurveda 就係直接講身體嘅 energy 嘅 imbalance 啊。咁瑜伽就係講緊一個人嘅 consciousness， 就唔係淨係講個 body。個 body 喺瑜伽裏面係一個工具啊，經過呢個工具點樣去明白個意識知覺係點樣喺呢個工具入邊發生咗一啲作用。Ayurvedic 就係直接講身體入邊有啲唔平衡嘅狀態，咁就利用一啲藥物啦 ，coming from 植物啦、動物啦，或者大自然嘅其他 plant 上邊咧，去幫個人攞翻個平衡。咁所以 Guruji 都有講咧，瑜伽同 Ayurvedic 個最大分別咧，就係你練瑜伽你需要有 will power 嘅。真係你個身體凍喺度，你要去鍛鍊佢啊嘛。但你食藥，你都可以話你要有 will power 嘅，咁吞落去如果好苦，你都要 will power。但 other than that，你就淨係吞落去，然後有得個藥喺你個身體入邊作出作用啦。OK，基本上成個文章Guruji講緊個Ayurvedic 同瑜伽有啲乜嘢好共同、好類似嘅，亦都有講緊佢有啲咩唔一樣。因為本身之前個章節我哋講緊瑜伽同埋一啲 byproduct 啦，瑜伽個目的同埋佢個 byproduct。咁呢個章節又想講下一啲比較科學性嘅，講緊瑜伽喺度點樣幫緊個身體，好實實際際或者好比較科學性咁樣去講翻個五行點樣去平衡翻啊。或者身體基本上所謂嘅五行有啲乜嘢係真係影響緊啦，咁其實都會係真係會喐，大部分會喐都係個氣、火或者水唔平衡而引申唔同嘅身體狀況啦。咁然後個身體病個 disease 大部分時間嚟自3個 source 啦。第一個會係你生活嘅上面唔檢點帶嚟嘅疾病啦。另外一啲就會係你真係天生嘅祖先或者你父母俾你嘅。咁然後第3個就會係你真係講緊嗰個五行出咗 imbalance。咁呢個主要3個嘅源頭啦，病。咁有冇特別身體嘅？有冇特別想要講多少少嘅部分？喺練習佢有講話頭先所講嘅風火水，咁其實即係現階段咧，其實喺練習到我就 feel 你要大聲啲，我都唔係好聽到，因為出邊好嘈。入邊有講到話頭先所講嘅風火水呢3個元素，咁喺練習上邊咧暫時feel 唔到咯，即係好難分界點為之係風，點為之水。風火水。水容易啲啦，水通常係講緊一個人嘅體質啦。我只係用我自己好我個觀察話俾你聽，我哋點樣去分自己個身體。如果個人好水，大部分嚟講，即係我哋一般人話好水腫，話唔食我都好肥，咁嗰個體質就一定係個水好多，個火唔夠。係啦，咁嘅一個體質，或者你見到有啲咧調翻轉，食極都唔肥，成日好似張紙咁樣嘅，飄下飄下嘅，咁嗰個一定係 air。
好乾嘅 in general 個身體，皮膚好乾，頭髮好乾，wrinkle 容易見得到嘅，咁佢會係比較風啦。即係你諗下，成日個身體有好多風，會沙漠咁樣，所以佢個身體都呈現到咁樣嘅狀態。咁然後就係火，好多痘痘啦，好多暗瘡啦，或者呢一個佢冇暗瘡，但你會見到佢應該以前有好多暗瘡 ，which 你見到佢個皮膚可能有暗瘡嘅啦，好多，或者啲血管見得到突晒出嚟嘅，冇乜脂肪嘅，好肌肉型嘅，冇乜做都有 six packs 嘅，乜冇乜做過運動啊？即係你見佢話好似好 sporty 咁，其實佢話你聽佢冇做運動啊，係啦，你想象下身邊都有啲咁樣嘅人，咁你就會見到佢個人入邊好 fire， 根本都唔會 keep 到 energy， 唔會 keep 到脂肪，唔會 keep 到水，因為個火成日都燒走晒呢啲嘢本身。咁你問呢個都會係一個天生嘅一個 constitution 嚟嘅，一個個身體個體質啊。OK， 咁你話 based on 頭先我講俾你聽嗰啲特質，咁肯定就係你要改一改你嘅 practice 啦。你諗下一個好水腫、好 heavy， 佢同你講我呼吸都會肥嘅一個特質嘅身體，佢適合點樣嘅練習？大部分時間都係你越想佢咁樣練習，佢越唔想咁樣練習嘅。佢會咧要出好多汗啊，要去喐好快嗰啲咧，佢會避之則吉嘅。佢個體質影響佢個人嘅思維、性格所有嘢，所以佢都唔要做嗰啲嘢噶。最好你俾個 cushion 佢瞓喺度，然後佢我做完瑜伽啦，好開心我做咗，其實冇乜做過啲咩，即係個 character 同佢個身體都好似。火嗰啲人好明顯啦，淨係中意乒鈴嘭嘅，跳好多、走好多、做好多嘢噶，佢成日都好想，佢就唔要停喺個動作度咯。你叫佢瞓喺個 cushion 度 Supta Baddha Konasana，佢淨係覺得嘥時間，嘥咗佢個生命，冇可能呢個叫做瑜伽。咁就係話咁樣嘅身體，佢應該要做一啲放鬆、休息嗰啲嘢，佢最適合嘅，佢唔要願意做噶。OK， 咁然後去到風火嗰啲咧，風，佢係停唔到喺度嘅。即係你叫佢做 standing pose， 停喺度揾嗰個 alignment， 慢慢揾下個腳踭點樣踩，佢係冇可能噶。佢個 mind is like 好似啲風咁樣咧，唔停得啊，都係。佢嗰種唔停得同火又唔係好一樣。火生餐火嘅人可以喺個動作同你都可以砌好耐嘅，但佢就係太用力嗰隻。但風嗰啲人你見佢就係踎一陣，我企唔到。然後就上堂，你成日都會見到佢擔天望地，總之佢唔喺度啦。點變咗就係話需要一定時間嘅練習咧，嗰個人或者一啲生命上邊嘅經歷咧，嗰個人先可以 realize 自己去練習 realize 自己係一乜嘢特質，然後有智慧咁樣選擇一個適合佢嘅瑜伽練習。But in general， 一開始練瑜伽，你見譬如有啲人好 attract to 某一啲嘢嘅時候，根本嗰樣嘢就係佢自己，而嗰樣嘢亦都唔係一定係佢需要。係啦，咁然後你個問題係講緊，你再 reframe 你個問題。咪有位。如果喺練習上邊，咁我有時我自己唔知我自己屬於邊一類型，因為我自己已經你一定係 fire 啦，fire and air，you are fire and air。但你個 practice 有慢慢 transform 你呢樣嘢，我睇得到。不過其實如果你咁講，咁其實佢每一個人都會變咯。如果係咁，係啊。即係唔會係固定，係咯，唔會係固定咯。即係好似，但你一定唔會呢世人唔會變咗水嘅。Sorry，你會變，但你唔會變咗水。你只能想自己多啲水，食嘅嘢我點樣可以多啲水？我要提我自己飲多啲水。唔好食太多煎炸嘢。
即係你會不停要提你自己呢樣嘢，因為呢個都會係你嘅 tendency 想要食嘅嘢，或者即係人哋話要開始要飲啲滋陰嘅嘢啊，比較係啦，佢嗰類型嗰啲咧，你都會比較抗拒，你唔係好中意嗰啲嘢㗎，但你要慢慢去俾自己，我要揾一啲嘢係好滋陰嘅食物啊，去俾自己慢慢去個身體去接收嗰啲 source of energy 咯。但係一個 transformation，但點樣 transform 一個火嘅人咧，好難變成一個水嘅人嘅。但火嘅人可以令到自己我 control 我個 fire， 我擺自己喺一個適當嘅時候，或者一個好 balance 嘅狀態，所以我可以 control 我個 fire。雖然我有 fire 嘅特質，我唔覺得我哋要 suppress 自己本身嘅特質。如果我認識我自己呢啲嘢，我會點樣令到自己避免自己 either 好容易發火啦，做嘢好衝動啦，成日做咗先算嘅。即係其實你問我呢啲係唔一定係缺點嚟㗎。你要救火救人嘅時候，你就係要一啲咁樣嘅特質嘅人，唔通好水好 relax 嗰啲人去救火救人咪死得啦，係咪？咁所以就係你有冇擺自己係一個 right spot 緊要過我係咪一定要 transform 我自己變成我唔係火啦咁樣，或者我好 air 我唔要變成好 air 咁。好 air 嘅人咧，佢可以係一個好 sociable 嘅人咯。咁你個職業本身應該都要係好 sociable，好中意 interact with others 嘅，但佢永遠都唔會有一個好 deep connection， 好難揾到一啲好 deep connection 嘅 friend。但佢全部都好多 friend 嘅，全部人都係 friend。咁所以就係唔係話我要自己唔好做自己，而我有冇發現自己嘅特質，然後擺自己喺一個 right spot。如果我發現，我成日都話，如果你本身終於發現你自己係條魚啦，咁你咪會發現自己咁多年嘥咁鬼多時間叫自己爬樹，咪廢咯。深深知道呢啲特質，除咗話喺改變自己健康方面，喺自己選擇生命嘅每一步，都係一個需要嘅智慧嚟㗎。即係你應該唔難見到，就係喺教育上面，就我哋全部小朋友都要變成一式一樣，都要好講到嘢，要好 presentable， 到佢哋大個咗，讀埋大學成各樣之後，佢突然間發現自己原來唔係一個咁樣嘅嘢嚟，嗌得一係好 lost，一係就完全唔做佢讀緊嗰科，做咗第二樣嘢，大有人在。好，呢啲故事日日都你聽到。呢個就係你突然間有一日你發現你終於知道自己係乜嘢嘅材料啊，然後就行自己想要行嘅路。所以呢啲其實成個瑜伽嘅練習或者喺 Ayurvedic 嗰個認知上邊咧，係一啲常識嚟嘅。你問我常識令到你明白你自己同埋明白呢個世界，然後你慢慢就會識得去選擇擺自己喺一個 right spot。就唔係勉強咁樣改變自己，係練習都係。即係如果你一開始做瑜伽，你中意 bling bling 嘅，你咪有得自己繼續 bling bling 咯。你問我 ，but later of your life， 你個生命或者你個身體會有一個改變嘅時候，慢慢你個人就會揀唔同嘅嘢。即係如果我用我自己個生命嗰個經歷裏面，就係。我好細個已經乒乒白爛㗎啦，即係我好 active， 我唔可以坐喺度，所以我揀跳舞，到 that's why 去到做瑜伽嘅時候，我仲可唔可以乒乒白爛？我已經覺得 I'm enough of 乒乒白爛，同埋已經全身傷晒，你仲想傷幾多嘢咧？咁你去到瑜伽嘅時候，所有傷會令到我傷嘅嘢，我已經好 sensitive。嗰個動作一咁做，我即刻 feel 到我嗰個傷痛多咗，我即刻好 alert。咁每個人個生命嗰個里程碑都唔一樣。
But as long as you learn from 你嘅 experience， 係啦。但如果調翻轉就係有啲好似我而家呢個年紀，佢開始先覺得做運動好重要嘅，佢冇可能好 sensitive 咁樣知道要做啲咩嘅，佢淨係做一啲好出汗啊、喐啊嘅一啲嘢，但呢個都唔係一個錯㗎。因為佢個生命歷程之前全部都係唔喐噶嘛，即係我識嗰個朋友，佢係一個好水嘅人嚟嘅，突然間去到呢個 moment，佢覺得我終於要喐啦。佢調翻轉係一個反差，就係咁多年唔喐，終於去喐啦。咁佢就一定要做啲 bling bling 嘅嘢，卡落去愛嚟平衡佢成個生命入邊嘅不平衡啊！我唔可以同佢講，你要好 conscious 㗎，你要小心啲自己唔好點樣整親。呢啲嘢都係唔適合佢嘅呢啲意見。我只會係鼓勵佢，話佢終於肯喐啦，梗係喐啦，乜都喐。我唔使俾好多 detail 啊、alignment 啊，唔使 just move。因為睇佢個生命入邊，佢已經做緊一個令自己變得平衡啲嘅行為啦。所以每個人都唔一樣。我哋點樣喺瑜伽入邊？即係如果講瑜伽係講意識。我點樣利用瑜伽練習自己變得有意識、有知覺 consciousness 自己做緊啲乜？有 good， then you are practicing a very good yoga。OK， 今日係咁多，仲有冇其他嘢？好，下個禮拜。The practical approach. See you.